今集我會介紹一間我個人好中意嘅商務酒店品牌，佢位於川崎嘅酒店。住親呢個酒店呢，夜晚呢仲會必食佢嘅夜明拉麵。透足精神之後，我哋就會去橫濱嘅Outlet行街掃貨，睇下有咩好買，同埋有啲咩驚喜發現。亦都會介紹一間我哋酒店附近塔比洛攞到高分嘅人氣煎麵店，一齊嚟好食愛飛。今次我哋搭下午4點幾嘅航班，由香港飛去羽田機場，落到機搞完晒手續呢，都已經好夜啦。如果大家同我哋一樣買咗比較夜到羽田嘅航班呢，我個人呢就好喜歡住川崎呢間 Dormy Inn 嘅，因為離機場非常之近。由羽田機場坐呢個京急機場線，大概坐10零分鐘，咁就會到達呢個京急川崎站。出站後大概行10分鐘度呢，就會到達呢間川崎嘅 Dormy Inn 啦。作為日本3大商務酒店之一呢，佢真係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。點解我哋咁中意住 Dormy Inn 呢？因為 Dormy Inn 有2大特色。第一個特色就係佢哋全部都附設大浴場，有啲咧甚至係標明係天然溫泉嚟嘅。第二個特色咧就係每晚嘅9點半到11點咧，佢哋都會提供呢個夜明拉麵。大家見到小冰而家個位置咧，其實佢喺度拎緊啲洗手用品，有牙刷啦、牙膏啦、梳啦，都係自助形式，有需要就自己拎。同埋呢間 Dormy Inn 咧，佢係連住 Seven 嘅，所以去 Seven 買嘢都好方便。事不宜遲啦，我哋而家馬上上去房間睇下房間嘅環境係點樣嘅先。一入門口啦，就係掛衫嘅位置，咁有2件睡衣、除味劑同埋2對拖鞋。咁喺衣櫃隔離咧，其實已經有一個洗手盤嘅啦。咁佢唔喺洗手間入邊嘅，佢喺玄關呢個位置。咁下邊咧就有杯啦、熱水器啦，隔離咧就仲有個雪櫃。雖然唔係好大，咁但係有時我哋雪蛋糕啊、雪牛奶啊都係用佢嘅啦。咁有2支水，同埋有2個甜品佢附送嘅。始終叫得商務酒店啦，空間咧就一定係細細間嘅啦。連帶咧個洗手間同埋個奇光咧都係比較的色嘅。不過唔緊要啊，因為住得Dormy Inn咧，我哋一般絕對唔會喺房入邊沖涼嘅，我哋一定會換衫去大浴場，因為大浴場個空間寬敞啲啦，有溫泉又有桑拿，每晚浸一浸咧，個人都舒服好多嘅。講翻間房嘅空間，大家睇到真係一眼望晒。不過經過我哋實測咧，左偷右偷個位，其實都可以勉強開到2個28寸大篋嘅。另外房間入邊咧，仲有2個籃可以攞落去大浴場嘅時候用嘅。睇完間房啦，我哋馬上落去食呢個夜明拉麵先。咁食呢個拉麵嘅地方咧，通常咧同佢早餐嘅地方嘅餐廳係同一個位置嚟嘅。而且呢間酒店咧個餐廳嘅位置咧，比我去過好多間嘅Dormy Inn都大嘅，所以絕對唔怕揾唔到位嘅。我而家咧就沿路去斟杯水飲下先，順便同大家分享個小程度啦。其實有啲Dormy Inn分店咧，夜晚係會大方到開埋部汽水機俾大家免費斟汽水飲嘅。不過川崎呢一間咧，我嚟咁多次都只有水啫。咁呢部機咧可以斟水啦、冰啦同埋冰水一齊斟嘅。斟完水就嗱嗱聲去排隊攞個拉麵先。呢度出拉麵嘅速度係非常之快嘅，大概20到30秒度啦，咁就會有一碗熱辣辣嘅拉麵出嚟噶啦。拎完碗麵，大家記得唔好咁快行開住啊！行前少少咧就有個調味料區，就有七味粉同埋白胡椒。如果你食得少少辣，我極度強烈建議你一定要加呢隻拉麵白胡椒，真係唔誇張。加咗佢之後咧，成碗麵會提升到另一個層次，超級惹味。終於拎咗碗麵埋位慢慢嘆啦。咁而家咧好多間Dormy Inn咧都轉用咗呢隻可以降解嘅膠碗，咁就夜晚唔使洗碗噶啦。咁咧佢係一碗好經典嘅醬油拉麵嚟嘅，配料有竹筍啦、紫菜啦，同埋1/4隻雞蛋。呢隻雞蛋咧係近2年咧先喺Dormy Inn嘅夜明拉麵出現嘅啫，以前係冇嘅。食完碗麵，我哋就預備上去佢嘅大浴場啦。呢間酒店嘅大浴場咧就喺佢頂層15樓嘅，咁一出 lift 咧就會分別見到女湯同埋男湯噶啦。另外咧佢係聲稱自己係呢個天然溫泉嚟嘅，而呢間酒店咧佢仲有一個露台嘅位置嘅，咁咧佢呢度咧就會每一日話俾你聽聽日幾點日出，因為咧如果天氣好嘅話咧，喺露台咧係可以望得到富士山嘅。咁喺未入去浸溫泉之前咧，我就帶大家睇下呢度環境啦。咁首先咧佢有一個漫畫 corner 嘅，有陣時咧如果你識日文嘅話咧，你可以浸完溫泉就嚟睇下漫畫。再行入啲咧，佢有幾張按摩椅，有陣時浸完之後出嚟咧，喺按摩椅度嘆下都幾好㗎。喺按摩區嘅旁邊咧，就係呢個洗衣乾衣房啦。咁我分開咗男性專區同女性專區嘅。洗衫咧就完全唔使錢嘅啦，而且咧亦都唔使自己帶洗衣粉嘅，機器裏邊咧會自動提供。至於乾衣咧，佢就話100 yen 就20分鐘。咁但係咧我試過入100 yen 落去咧，有陣時我叫佢乾咧都超過20分鐘嘅。咁浸完出嚟咧，仲可以喺呢度攞雪糕雪條食添，降下溫。呢度就係剛剛講嗰個露台啦。咁咧呢度行出去咧，如果日頭嘅話就有機會望到富士山，但係夜晚咧我都帶大家睇下呢個川崎嘅夜景先。有陣時浸完溫泉啦，個身好熱嘅時候咧，我都好中意出嚟呢個露台涼下嘅。而且咧拍呢條片嗰陣咧係1月底，咁咧天氣咧係非常之涼快，咁坐喺度咧其實一啲都唔覺得凍嘅。
夜晚浸完就有雪條食啦，朝頭早咧就有益力多飲嘅。另外咧仲有幾部自動販賣機，如果有需要咧，自己都可以買嘢飲。咁好啦，而家咧我就再響朝頭早帶大家出嚟呢個露台睇下望唔望到富士山先。咁其實真係講句唔好意思啦，喺琴日咧我係望到富士山嘅，但係今日咧我估唔到咧，原來多雲咧都係爭少少先望得到。因為琴日望到太容易啊，所以我以為日日都好容易望到。俾唔到你哋睇富士山，咁我唯有將功補過，帶你哋去一個可能比較會少過嚟嘅 Outlet，Mitsui Outlet Park 橫濱港灣。簡單啲就叫佢橫濱 Outlet 啦。去日本行 Outlet，講起御殿場、木更津，我相信大家都仲可能熟過我。至於橫濱呢個 Outlet 呢，其實就係細細間嘅。老實講句，如果你住得遠，就真係無謂專登搭車過嚟。但如果好似我哋咁住川崎，又或者本身嘅行程會玩埋橫濱嘅話呢，咁就極度建議順路過嚟睇下嘅。講下點樣坐車過嚟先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就由川崎站坐呢個京濱東北線同埋根岸線去呢個新杉田站。喺川崎站入站之後呢，就揾到京濱東北線去大船方向，咁我哋坐到新杉田就得噶啦。然後喺新杉田站換乘呢個海濱線，坐到去鳥濱，再行過嚟就可以嚟到呢個 Outlet 噶啦。講下呢個 Outlet 先，咁呢個 Outlet 咧喺2020年咧做過一次大型嘅翻新重開嘅。咁而家咧成個商場咧主要分為 A、B、C 三個區，總共咧大約有170間鋪。呢個 Outlet 咧佢特別重視有家庭嘅客人。同埋咧，佢對寵物友善。咁我哋而家就馬上衝入去個 Outlet 睇下裏邊有啲咩鋪頭先。當然咧，每個 Outlet 都好貼心㗎啦。一入嚟咧就會俾個地圖你睇，但係你睇下小兵根本就望都冇望個地圖，衝入去直接睇下有咩睇啦。咁一入嚟呢層咧就比較多係一啲國際嘅品牌嚟嘅。咁我就帶大家行下呢一層，順便咧我哋去揾下個 Information Centre 先。終於行到嚟 Information Centre 啦，咁我哋咧就問佢有冇呢個 coupon 或者遊客優惠嘅，咁佢同我講係冇嘅。如果大家知道係有嘅話，不妨留言區話翻俾我知啊。剛才講咗啦，呢個 Outlet 咧佢特別重視一啲有嬰幼兒嘅家庭，咁所以喺呢個位咧1樓嘅 A 區咧，佢就設置咗一個 Baby Lounge 海之心，咁咧係一個專為0到1.5歲嘅嬰幼兒設計嘅免費室內休息遊戲空間嚟嘅。放低老豆同阿 B 喺度，阿媽去行街，你話幾開心？咁頭先我哋行1樓商場行嗰陣咧，感覺咧就好似平時行一啲普通嘅室內商場咁，始終咧都有少少局促嘅。不過咧一上到嚟2樓咧，個感覺咧就即刻自然不同啦。我哋而家就慢慢一路行，一路帶大家睇下呢度嘅鋪頭啦。大家睇下個環境先，因為呢度咧轉咗做半露天嘅設計，完全冇咗室內嗰種局促。啲走廊位咧亦都做得好闊落，採光咧又好，行上嚟咧就真係好舒服。2樓咧呢度主要集中咗好多日系嘅服飾、運動牌子同埋一啲生活雜貨嘅。你見我哋咁樣慢慢行啦，其實真係好似散步咁，完全咧就冇平時去嗰啲大 Outlet 嗰種感覺。而且咧你見到咧今日嚟嘅人都唔係好多，所以就算你話唔係有啲咩好明確嘅目標，話一定要買啲咩嘢，好似我哋咁輕鬆咁喺度 window shopping， 望下啲櫥窗 display， 感受下呢度悠閒嘅氣氛，當係一個景點咁行咧，其實都已經非常之 relax 噶啦。頭先我哋一路都喺度講啦，呢個 Outlet 咧就比較細嘅，主打休閒。大家聽到咧可能會心諗吓，咁會唔會冇嘢好買㗎？
咁呢方面咧，大家可以放心嘅，因為咧佢個格局咧係非常之濃縮精華。平時大家去 Outlet 最中意睇出鏡率最高、最熱門嗰啲牌子咧，其實呢度咧都會有嘅。例如頭先我哋一上到嚟2樓門口咧，就要見到 Armani 啦、Coach 啦同埋 Brooks Brothers 呢啲牌子，所以咧大家可以當佢係一個精華型嘅 Outlet 嚟嘅。咁其實講真，細有細嘅好處嘅。平時去嗰啲超級大嘅 Outlet 咧，行半日咧已經行到腳都跛，甚至咧會蕩失路。但係呢度咧啲鋪頭集中好多，行起上嚟咧非常之輕鬆，唔使行到身水身汗。兜一個圈咧，可以睇勻晒心水嘅目標，所以如果你咧志在想過嚟掃下貨，又唔想行得太辛苦，呢度嘅規模咧其實就係啱啱好嘅，絕對可以滿足到大家買嘢嘅慾望啊！順住鏡頭右手邊呢個位，我哋一路行出去咧，大家遠望過去，見唔見到嗰棟白色好似一座小山丘咁嘅建築物？嗰度咧就係成個橫濱 Bayside 嘅超級地標 Uniqlo Park 啦。咁其實當日咧，我哋行完 Outlet 有特登過去望下嘅。不過咧，因為 Outlet 實在太好行啦，我哋去到咧已經好夜，入咗去一陣就走咗啦，所以咧就冇拍到近鏡同埋入面嘅畫面俾大家睇。不過咧，我都非常之推薦大家去嘅，因為佢喺出面咧有一個斜頂，其實係一個巨型嘅戶外遊樂場，有超長嘅滑梯，係小朋友嘅放電天堂。大人咧亦都可以去上面行下個空中花園睇下海景。所以下次嚟嘅話咧，記得分配好時間，留翻個 quota 行過去打個卡，千祈唔好學我哋咁行到天黑先至過去啊！就喺我哋舒舒服服行下嘅時候咧，突然之間俾我見到有一間鋪頭係賣 Riedel 嘅酒杯。平時去嗰啲 Outlet 咧，通常都係賣衫褲鞋襪或者啲大路嘅廚具，真係好少見咧可以有賣 Riedel 嘅專門店，而且咧仲要有 Outlet 嘅折扣添。所以話有時去下啲新嘅地方都總會有驚喜嘅。睇完呢啲品味生活嘅嘢，跟住我哋再上3樓睇下。一上到嚟咧，就係大家去親 Outlet 都最常睇、最關心嘅運動品牌嘅大本營啦。如果大家平時有行開 Outlet，最中意就係主攻運動牌子嘢咧，例如 New Balance、Adidas、Nike 呢啲必睇嘅大牌，又或者喺其他 Outlet 常見嘅運動品牌，喺呢度全部都會揾得到。所以如果你話咁啱你住開川崎或者橫濱附近，而你平時去 Outlet 又專攻一啲大嘅運動品牌嘅話咧，咁我就會建議你過嚟行下，而無需要跳長路遠翻入東京入邊其他 Outlet 睇。就好似前面呢間 DAISON 一樣啦，小兵咧今次就花咗超過一半時間喺呢間鋪頭度逗留。喺佢斜對面嘅不遠處咧，就有間都算幾大間嘅 Adidas 喺度啦。所以我上到嚟行佢啲運動鋪頭咧，其實感覺上去每一間運動鋪頭都做得好有規模，因為佢佔地咧嘅面積都非常之多噶。再行前啲咧，就會有間 New Balance 喺度啦。行過咗 New Balance 之後啦，前面有 Timberland、Levi's 同 Champion。其實呢啲鋪頭咧，大家喺唔同 Outlet 咧都成日見到佢哋出現嘅。行完 Outlet 咧，夜晚我同小兵去咗一間我哋嚟親呢邊必食嘅燒肉店度食咗。咁我會盡快出一條片介紹噶啦。翻到酒店之後咧，我就偷偷地出嚟食宵夜，嚟到呢間肉赤鼻食呢個煎麵嘅。呢間喺川崎附近嘅拉麵店肉赤鼻咧，佢開得夜，同埋 Tabelog 咧係有成3.49分嘅。咁我就叫咗個豚骨魚介煎麵，咁咧味道都 OK 嘅，但係佢並唔係嗰啲食完又想成日再嚟食嗰一種咯。如果大家都中意今集呢條片，記得 comment、like 同 share，仲有訂閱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